豪宅區咧真係唔少嘅，但喺九龍核心近翻地鐵站咧，呢個組合真係非常之少有。今次嚟到九龍塘嘅玫瑰街，係一個由新世界發展嘅一個樓盤，名為奧運。嗱，其實九龍塘咧本身應該低密度嘅住宅㗎啦，所以奧運咧唔似一個單位咁簡單，係推出一個8年豪宅地段嘅一個豪宅。但係講到街名，由玫瑰街、由海棠路、石竹路、高懷路等等，聽到呢啲街名咧，好有花園嘅氣息。其實呢個項目咧係有主題感嘅，我哋叫花園之城、世代之韻，聽落好似好文雅咁樣，其實都係不外乎好低密度啊、夠靜、夠私密，同埋一種傳承感。講到世代傳承，教育一定係重點。喺樓盤嘅隔離咧，就係而家起緊嘅香港包玉剛國際學校。嗱，補翻個鏡頭俾你，你見到好多學生行嚟行去啦，呢個就係九龍塘嘅特別嘅地方。名校真係唔係喺個地圖上嘅講嘅概念，而真真正正喺呢個生活圈入邊。家庭客為例啦，其實唔係睇個單位有幾大嘅，仲要睇埋將來嘅小朋友讀書啊、升學啊，同埋每日接送方唔方便，唔使搭好耐車噶嘛。附近咧好多本地嘅小學啊、幼稚園、國際學校、浸大、城大等等呢啲大學嘅生活圈嘅。睇完交通同埋現場咧，第3步嚟到示範單位啦。嗱，睇一個外影係咪好似尖沙咀 Rosewood 酒店咧？但係呢度住宅嚟㗎。呢度咧就係我啱啱企身處嗰個玫瑰街呢個正門啦。人車分隔嚟嘅，呢度咧全低密度109個單位，3房4房同埋複式大宅，粒粒都係鑽石嚟噶。嗱，我哋咧見到呢度個露台咧係咪好高好得意啊？我哋即刻入個示範單位睇下個花園。係，即刻俾個放大版你睇下，發展商非常之細心，俾個1:1嘅示範單位你，即刻俾你參觀下。嗱，2層複式啊嘛，呢個中空6米高，挑空晒成個露台或者陽台噶。嗱，呢個陽台咧、露台啦，仲可以擺張圓台喺度招呼朋友，絕對唔失禮，仲可以睇翻個景觀添。嚟到客廳同飯廳位置啦，呢個單位實用面積1605尺，3房3套2層樓高啊。嗱，呢度咧發展商已經裝修咗俾你啦，個感覺係咪好似 Rosewood 咧？客飯廳4米乘7米大約啦，飯廳位咧可以擺張8人嘅圓台，後邊做翻個酒吧。嗱，呢個廚房長方形嘅設計啊，其實如果女主人中意煮嘢食嘅話咧，喺翻呢個空間感，招呼朋友同埋工人姐姐咧都唔會好壓迫嘅，好順暢嘅。啲電器啊、抽油煙機啊、煮食爐啊、微波煎焗爐嗰啲，全部都係名牌 Mila 嚟嘅。嗱，呢度有個 Mila 嘅做到頂嘅紅酒櫃，中意飲82年嘅拉菲啱晒你啊！呢度仲有個雙門嘅雪櫃添，豪宅嚟啊嘛，擺嘢梗係擺得夠啦。你身處個位咧就係一個工人套房同埋洗衣房嚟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其實仲有間房間㗎。嗱，呢間房間咧同樣都係套房嚟㗎啦。呢間房咧咁就放翻咧長輩房啦，咁啊唔使上上落落咁辛苦啦。嗱，入到嚟房間3邊落床啊梗㗎啦，而發展商咧都好貼心，後邊都做咗小型衣櫃。住得呢啲大宅嘅話咧，落地玻璃睇翻個景觀，咁啊非常之舒服。我哋呢一層睇完咧，我哋再上個2樓望一望佢。我哋上到嚟2樓位置啦，咁啊呢度有2間套房嘅，但係可以改間隔。呢度係一個偏廳位置咧，你身後咧就會有個客廁嘅。嗱，點樣改4房咧？其實呢個偏廳或者書房咧，間對門喺度咧，同樣都可以做間房瞓到人嘅。我哋睇咗第2間客房先。嗱，呢間客房雖然發展商係拍埋咗張床入去，但係都可以做3邊落床，一個直3門4門嘅衣櫃啦。而呢度咧，都係企缸嘅設計，同樣都係裝修咗。呢度仲會有個熱毛巾架添。而呢個位咧係2樓嘅主人房個露台嚟㗎，男主人女主人專屬嚟嘅，仲可以望翻你客廳嗰個6米高嘅大花園添。嗱，呢間主人套房咧3邊落床傾 size 做到，你身後仲有一排嘅衣櫃添。啊，依個咁細嘅，梗係唔係啦？呢度仲有個女主人或者男主人嘅walk-in closet， 擺下啲喼啊、包包啊等等咯。咁啊，浴室啊當然係5件頭嘅設計啦 ，Rosewood 嘅 design， 嗱，古銅色嘅同埋啲玉色配搭啲金屬嘅飾品啦。而呢度中間咧仲會有個女士們嘅擺護膚品同埋面膜嘅凍櫃添，非常之貼心啊！坐廁嗰啲啦，咁啊企缸同埋浴缸都係乾濕分離嘅，呢度做到簾，咁咪出邊唔會濕咯。睇到呢度，我哋介紹埋個
會所同埋園林。講到會所同埋園林，奧雲咧主打一個草皮形式啦，同埋戶外泳池，仲請到國際知名設計師 Lilian Wu 添，就係設計尖沙咀 Wolfson 酒店嗰個啊。另外入邊保安啊，梗係有㗎啦，但係咧佢有一個智能保安系統，同埋車輛管理同埋巡邏系統。咁啊，住喺呢啲豪宅咧，最緊要係保安同埋私密性咯。準確嚟講，新世界奧運邁咧就係九龍塘玫瑰街非常之罕有嘅低密度傳統豪宅啦。希望大家中意，下次見，拜拜。